Hello， 小千阿蘭你好啊，又嚟到咗我哋熟女關注組，關注你嘅健康，食得更加有型啊！咁之前我哋都出咗幾集關於預防糖尿病咧，即係對於糖尿病嘅前期點樣去預防糖尿病，咁同埋咧都收到好多唔同嘅觀眾嘅來電啊、PM 啊、私信啊，幾方面都湧入嚟啦。係啦，咁都會問翻咧，其實有啲好實踐嘅問題啊。冇錯啊，所以我哋都綜合咗好多唔同係啊嘅問題咯。有啲人就會問呢樣可唔可以食啊？嗰樣係咪應該要戒口啊？咁都綜合咗好多唔同問題，咁大家都可以繼續嚟問嘅。咁我想多啲人都受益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又可以喺即係專登開一集去解釋翻啲問題。係啦，係咁我哋而家就直接嚟啦。咁因為我哋都綜合咗唔同嘅問題啦。咁第一個好多人問嘅咧就係話，只要唔食甜嘢，係咪就唔會得到糖尿病喎？咁潮潮你嘅睇法係點樣咧？應該唔係啦，應該糖尿病有啲係遺傳落嚟嘅。係啦，即係有呢個遺傳因素啦。咁我哋都要睇翻，即係如果已經有家族遺傳史啦，跟住又度下你個腰圍又超咗啦，咁嘅時候咧，抽血可能又已經話窄界啦，又去到呢個糖尿病嘅前期咧，就要更加留意啦。咁你話唔食糖咧，就係應該好難去做呢樣嘢嘅。我哋要減低精緻嘅糖嘅攝取，呢個都係非常重要嘅。有幾精緻啊？即係你越整得靚，越整得多時間，即係越係白色嗰啲咧，即係糖分啦，咁就會更加係去少啲嘅。咁啊嗱，你話唔食糖會唔會就等於冇糖尿咧？咁又未有呢個講法嘅，因為我哋身體都係需要糖分噶嘛。咁就係揀翻一啲食完即係碳水化合物喺個身體嗰度咧，就唔會令到血糖大升大跌嘅，即係慢慢升，升得好靚咁樣。所以咧就回答你呢個問題咧，你頭先就已經講啱咗噶啦。好，咁到第二題咯。佢話預防糖尿病咧就要餓肚啊，咁其實係咪等於要一個極端嘅節食啊？咁你又覺得係點咧？點解都係我嘅極端節食糖尿？應該就唔係啦。因為其實都有風險㗎。如果你好餓嘅時候，咁你就會唔會令到血糖降低啦？咁啊，另外一個極端咯喎。咁血糖太低嘅時候，你有冇呢個感覺試過啊？就係會頭暈啦、飆冷汗啦、手震啦、非常肚餓啦，呢啲症狀會出嚟。真係有啦，我會發生呢啲嘢嘅。同埋如果我發生呢啲嘢嘅時候咧，我係會好可唔可以用暴躁？即係我係會直頭你唔好搞我，因為我就感覺上你再任何人嚟掂一掂我，直頭可能會暈低㗎。即係所以我就會基本上想鬧人嘅。唔知呢個係咪正常喎？係，咁所以你都要即係留意下你自己個暴躁嘅行為啦。會唔會係平時食得唔夠嘢咧，或者係你太耐時間冇食嘢，其實個身體咧都發出個警號啦。咁啊已經個儲備已經唔足夠嘅時候啦。咁你餓得滯，有時個反效果就係你會好想食嘢啦。咁甚至乎有一個點咧，你係餓過咗龍咧，就唔知道話肚餓咁樣嘅。咁所以要穩定好嘅血糖咧，我哋都係建議咧食嘢係要定時啦，同埋咧少食多餐啦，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。係，好，去到第三題啦。咁樣咧就有人問啦，水果好健康啊，係咪可以放題無限量飲食啊？嗱，呢個問題咧我都成日會收到嘅，就係話咧生果咧會驚太甜啦，食完之後血糖會飆升啦，咁都要睇翻自己每個人對生果個反應嘅。咁好多時其實咧食完咧個血糖未必係升得咁犀利嘅，個重點係咩？因為生果入邊咧有膳食纖維，可以幫個血糖係穩定得好啲嘅。咁仲有咧就係會好多人都擔心食可以任食啦，或者係完全唔食啦，其實兩樣都係唔啱嘅。咁所以咧就要餐與餐中間食飯就會比較好啲。咁起身食生果咧？起身食生果，即係瞓完起身食生果。係啊，唔好空肚食生果嗰啲咧。唔好空肚食橙啊嘛，嗰隻係小藥梅。係啦，冇錯，嗰啲得唔得㗎？係咪唔建議啊？完全。你可以朝頭早食又得，你正餐或者餐與餐中間食又得咁樣咯。好，再嚟咯喎。
好，問題4啦。咁咧有啲係標榜住無糖或者糖尿病專用嘅食品啊，嗰啲係咪就可以放心食㗎啦？咁都要睇翻咧，其實無糖入邊咧，當然就會用咗代糖啦，唔會令到個血糖咧就係會飆升嘅。咁要睇翻即係各方面會唔會油分太多啊，都係食啱個份量就最好啦。仲有另外一個係咩話？糖尿病專用嘅嘢。哦，咁都係要睇翻，即係唔好話淨係睇咗個字眼就會幫到手，最好咧就學識睇呢個營養標籤係最幫到手嘅。冇錯，因為好多時啲字眼標榜出嚟啊，其實點解可能普遍見到最多嘅就係無糖啊，其實無糖都唔係真係無糖，我哋發現咗好多，尤其是我呢啲即係以一個唔係專業嘅人去睇嗰件事，通常一睇完就會信。但係一睇翻，原來唔係喎，佢有其他嘢去取代嗰啲糖，同埋可能其他嘢取代嘅時候，嗰啲更甜添喎。嗯，係係。好就嚟啦。